喂，大家好啊！今日過咗嚟白石角呢邊Silver Sand。咁 Silver Sand 咧入口就喺呢邊嚟嘅，有個人入嘅出入地方啦。左邊就係車。咁今次咧就同大家過嚟呢邊咧睇一睇一個一房單位，咁啊連埋天台嘅。咁嗰邊就會所嚟嘅，係啦。咁呢度人行道啦，好清幽嘅。咁就兩旁種植啲花都好靚嘅，咁又有梳化位。咁啊，我見有啲老人家咧着得好靚咁喺度着晒唐裝喺度做太極嘅假期嘅時候。OK，咁你呢度5B 座啦，咁會所就呢度上去。OK，咁啊有汽水機喺度，咁啊電梯上去啦。咁呢度有小朋友玩嘅地方，咁有個偏側邊嘅位置可以坐下啦，家長坐喺度，小朋友就喺隔離放電咁樣嘅。咁會所就喺上面，咁泳池未開。咁 gym room 咧同埋閱讀室咧就喺上邊嚟嘅。OK，咁啊唔同大家睇嗰個 gym room 啦。咁上網可以睇到啲相，都係十分靚仔嘅。咁呢邊咧地下咧最近個門口出入咧就係5A 座啦，係啦，即係而家同大家睇呢個5A 座。OK，咁門口嗰個花式擺設啦。OK，咁啊大堂出面仲有凳坐嘅。咁我用 QR code 八達通，咁我就俾個八達通佢開門先。係啦，咁啊自動門嚟嘅。咁啊信箱好靚仔啊，有嘉利嗰啲嘅影子啊。咁跟住就電梯大堂啦。OK。咁嗰地下就已經係有人住㗎啦，入到嚟電梯啦，正常 size 啦。咁我俾翻個膠曲佢啦。OK， 咁我哋係上頂樓嘅。咁呢個樓底都 OK 高嘅，係啦。電梯咁啊，搬床褥咧就應該直接入到咯。我試過咧有次自己搬床褥入到嚟，發覺張床褥要揼咯，因為入唔到架 lift 舊式嗰啲。咁呢啲就冇問題啦。咁呢個單位連埋天台，咁就同大家上去睇咗個天台先啦。係啦，咁就出 lift 咧，就兩邊嘅。咁我哋個單位就係嗰邊。OK， 咁呢度就樓梯嚟嘅。OK， 咁就喺度上，咁就唔係內置啦，所以就上樓梯啦。咁但係上到去咧，一樣係要拍卡嘅。上到嚟個天台咧，都係要拍卡。OK， 係啦，跟住就開門啦。OK， 哇，好靚㗎！我見到人玩sailing啊，係啦，下邊今日咧好風啊，呢度超靚。OK， 哇！雖然咧陰天，但係咧就真係好正。對面就係李寶春啦，係李寶春書院。咁客人個天台就係呢個，OK， 兩邊對面迎海啦，就係呢個。OK， 可以燒嘢食。呢度有個儲存櫃，有洗手盤。咁有個閘閂咗嘅，咁業主唔喺度，唔特登開啦。咁啊就咁有個鎖扣咁樣樣。咁啊有個單位咁大嘅，咁啊上嚟燒嘢食就 perfect 啦。OK， 咁我落翻去睇個單位。OK， 前面就係個高爾夫球訓練場。OK， 落翻去啦。咦？開錯門？哦，呢邊係搞錯咗，所以撳掣出翻去。好，跟住我哋落去睇個單位啦。咁個單位咧306尺，咁你見個天台幾大咧？個單位就係幾大。咁啊開放式廚房，咁啊業主咧而家就積極進取，放手啊，唔係放租，講錯，係啦。好，啱啱咁咧開放式嘅廳廳 ，OK。咁咧呢側就係房啦，閂翻門先。咁右手邊有個洗手間 ，OK。咁啊有浴室寶 Panasonic 嘅 ，OK。
OK， 都係好新淨嘅花灑頭。OK， 去水兩個去水位，星盤洗手盤。OK， 咁有電掣可以着燈嘅，係應該要閂埋先係咪？呢邊係唔着啦，係啦，着咗啦。OK， 有燈嘅。好，隻手指唔係好敏感啊，咁樣。今日有嗰個浴室寶個控制啦，同埋熱水嗰個溫度控制都喺度嘅。OK， 咁洗手間，咁隻門係咁樣嘅，哇都可以用盡啊！佢冇即係一打開就用晒成個 size。OK， 側邊有啲層架咁樣嘅，咁門後面嗰個掛鈎啦，呢度係浴室掛鈎。咁而家業主租呢個單位咧，15,500都應該 OK 啦，係啦，咁連埋天台啊，真係超抵，咁啊差唔多係同居冠絕啦。因為呢個價錢咧，真係細單位都未必有啊。咁何況佢連天台係啦，間房好大嘅，咁就有個露台位，開咗佢先，出到去，哇！呢條路因為唔係主路嚟嘅。係啦，咁啊，所以相對咧唔算係好應聲啊各樣。咁啊，正話天台就喺上面 ，OK。咁可以吊條嘢落嚟啊 ，OK。閂翻先，係啦 ，OK。咁呢度有盞燈，就出面嘅，係啦，工作平台嘅。咁個廚房位啦，開埋個廚房先。係啦，呢度有個雪櫃，都算相當唔錯嘅。OK， 咁個冰格未用冰啊，所以唔開佢啦。跟住咧就有個微波爐。OK， 呢邊咧就有個抽油煙機。係啦。咁呢邊就係一個露台位，咁啊呢邊可以曬衫，兩邊都有時曬嗰邊，下晝就曬嗰邊乾啲，日頭就呢邊乾啲，咁你就決定可以曬兩邊都得。OK， 廳咧就有兩支燈嘅，熄咗係啦，跟住咁樣就光啲啦。好，咁啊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想租咧，盡快啦！我相信呢個租盤好快就會有啦，因為真係實在低過市價好多。市價正常大概差唔多16,500到17,000蚊，咁而家咧都平咗成千幾蚊啦。咁有興趣就聯絡本人預約睇樓啦。多謝大家。